唉，真係好煩，點算呢？你估我想俾人炒嘅咩？我都唔想㗎，我唔好彩啫。我都寄咗幾百封信啦，連一個 interview 都冇啊，全部石沉大海啊！我老婆咧就日日咁餓我，銀行嗰啲錢咧就越嚟越少。你日日咁鬧我都冇用啦。誒，好耐冇見阿 Albert 啦喎，你知唔知佢發生咩事啊 Albert， 應該冇嘢啩，可能去咗玩啫，冇嘢嘅，冇嘢嘅。你都冇愛心嘅，一啲都唔關心小組組員，不如我哋一齊去探佢啦。好啊好啊，一齊去啊！哦，多謝你哋嚟探我啊。最近冇乜見你 ，OK 嘛 OK 嘅。唔係喎，睇你個樣一啲都唔 OK 喎，冇事係嘛？太太咧？佢出咗街，不過其實我唔知佢去咗邊。冇嘢啊嘛，你哋係咪嗌咗交啊？講出嚟睇下，我哋可唔可以幫下你？係咯，講俾我哋聽睇下。其實而家我屋企咧，我話唔到事噶啦。我冇人會聽我講嘢嘅，我冇地位。吓？即係發生咩事啊？即係咧，我早排俾人 lay off 咗。咁慘，你有冇申請 EI 啊？有，你都知 EI 噶啦，雞碎咁多，夠我供車就唔夠我哋供樓。而家所有嘅使費都係我太太一個人嗰份人工去維持。你部車如果係太過貴，供唔起，咪買個平啲噶啦。你有冇揾工啊？梗係有揾工啦，我揾咗2個月啦，但我揾咗2個月工，一個 interview 都冇啊。咁你不如做下家務啦。我有做家務，我由朝頭早做家務做到夜晚啊，我太太都係唔滿意噶，佢又覺得我游手好閒，唔翻工。你估我想唔翻工嘅咩？我冇工翻啊嘛。唉，你着緊啲揾工啦，你識唔識寫 resume 㗎？嚟攞嚟，我幫你執下。係咯，我哋幫下你睇下。我唔識寫 resume， 我做 HR 㗎。其實你想揾啲乜嘢工啊？我哋幫你留意下。咁最好就梗係做翻我本行啦。經濟唔好，眼光放長啲，放闊啲，騎牛揾馬，做住先。話時話，你揾開幾多錢人工㗎？我公司都有好多同事俾人炒咗啊，到而家都未揾到工啊。你有冇趁住呢段時間 upgrade 下自己，升呢之後可能容易揾工啲咧？你不如做下義工啦，咁咪唔使日日喺屋企同太太嗌交咯。我邊度係嗌交啊？我日日喺屋企俾佢鬧啫。其實我已經忍得好辛苦噶啦。相嗌唔好口，一人少句啦。其實我係學過呢方面嘅課程喎，夫妻相處之道嚇，我約你太太出嚟，傾下你哋2個人之間嘅問題。不如你試下去揾下啲家庭輔導中心，幫下你哋睇下得唔得？家庭輔導中心唔使啦，呢啲 easy job 少嘢嚟嘅啫，我搞掂噶啦。我諗咧，唔好意思啦，我真係要去買餸啦。不如我哋今日就傾到呢度為止啦，好唔好？拜拜。喂，係啊，啱啱咧做完探訪咯，探邊個 ？Albert 啊，我哋小組嗰個咧，唔講唔知啊，原來咧佢咪最近冇返教會嘅，佢俾人 lay off 咗啊，仲有咧，仲成日同老婆嗌交添啊！唉，聽到佢講都好陰功喎。係啊，咁冇辦法啦。Good take。